本來諗住去 high tea 㗎，咁但係咧 Steven 話今日好多都唔開，得翻啲大嘅去開，咁我唔係想試啲大嘢，我唔想試 Starbucks 啊，O 唔 OK？Therefore 出去旅遊，因為今日13至24度，我藍天白雲，咁我冇理由匿喺屋企，琴日咁陰天都出咗街啦。咁我而家目的地係 Melbourne Central。去睇下有冇曲奇餅買，仲係曲奇餅。咁然後就去 Festive Garden 去行下咯，因為好天氣，行公園其實幾好，又唔熱。你睇下今日要着皮褸，今日真係唔熱，我驚大風會涼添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咁 Melbourne Central 見。好啊，呢度係 Festive Station， 咁忽然間因為星期六佢唔開嘅，所以咧唯有喺 Melbourne Central 行過嚟或者轉車過嚟。咁頭先行咗一輪 Melbourne Central 都仲係減緊價，但係問題係話減價，但係啲價錢實在買唔落手。咁我行陣公園就會翻落 Southern Cross 買愛曲奇餅，因為我發現頭先 Melbourne Central 都有，但係冇朱古力味。咁我去影相，呢度就係一個 Festive Garden， 冇錯啦，又係草地同埋公園。我係Fitzroy 嗰邊舒服啲喎。冇錯啦，咁好啦，我影下相先啦，好晒又，拜拜。嗰日我行到好近㗎啦，嗰邊就係 Queen Victoria Market 啦，原來。即係原來咁近嘅，估唔到啊！我行咗2步，原來就行到去 Queen Victoria Market 啦，近到拱。但係呢個時間差唔多4點鐘，佢哋都收啦，所以冇謂過去睇嘅。今日星期六啊，因為好啊，影相去啦嚇，拜拜。嗰個咧就係 Coles 啊，咁跟住咧今日終於買到我嘅曲奇餅啦，我買咗2盒啦，咁然後咧麵包因為已經今朝食晒啦，所以我有嘅買一個 honey 啦，因為我想整細到我有雞蛋，咁買咗個茄汁湯，咁繼續整我嘅通粉，因為最簡單係咁，追唔上飯。我係嗰啲好怕煩嘅，所以先至唔煮嘢食。我覺得我係識煮嘅，咁買咗2 pack 曲奇，咁。呢個就係是日便利品啦，咁然後而家翻屋企，呢間就係 Hungry Jack 啦，咁好唔好食咧？真係唔知啊！唉，今日冇 assignment meeting，因為冇人得閒，所以全部取消晒。咁今日行咗公園，行咗 shopping，window shopping 咗就係咁，而家7:05翻屋企。今日都好簡單，翻去要 plan 下啲行程，因為琴日真係1年，咁唔覺都差唔多1個月啦。但係過2日要買地鐵飛嘅，成8蚊。Anyway， 係啦，咁係咯，咁樣差唔多1個月啦，仲有個零月，咁我啲錢好足夠地可以亂咁揈啦，我覺得。好啦，聽日再睇下去邊咯，拜拜。